哇！點解阿寶射歪炮？哇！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立 Fin 啊。咁啊1周年咧，當然係要抽蛋啦。點解呢兩句嘢我好似第二次講嘅原因係因為我今朝拍條片咧，支咪冇 set 好，而家係冇聲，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兩個人嘅畫面嘅。咁啊陣間咧我係會 react 我嘅 reaction 啊。Hello，喂立 Fin，hi，咁啊，大家就會見到我反應，我盡力配翻俾大家睇啦。咁啊，原本今日係有呢個我阿哥嘅現場觀眾係會參與呢個抽蛋嘅。咁啊，事不宜遲啦，咁我盡力配埋我阿哥啊。好，我深信我已經係事不宜遲咧，好心急噶啦。咁啊，我應該係嗱嗱臨咁講咧。咁啊，今次 Wing 咧呢部機咧就嗰啲嘢我就唔特別講噶啦。佢特別之處咧就係可以移動，然後開咩炮啦。咁然後咧，Double 嘅剎那咧就係呢個盾機嘅新先鋒嚟，因為佢一個弓盾係超高攻嘅，同攻機冇分別。咁啊，一開始大家咧見到盾機就好失望，但係勁到黐線，係真係勁到黐線嘅。咁然後而家我印象中，咁佢哋嘅 tag 咧就係 Wing 嗰一部咧係有一個專用機啦，跟住然後有呢個不朽，咁啊不朽咪有藍嘅，同多三一樣都係有不朽。咁啊之後會有藍噶啦，咁而Double O 咧就有一個疾風迅雷，然後仲有一個王牌機，咁所以如果你係王牌機，你又有，哇事不宜遲啦已經，唔好講咁多，咁啊嚟第一個十抽啊，啊，仲啲咩？第一個十抽，冇嘢發生啊！卡提。搞細聲少少先。OK，咁啊，第一個十抽咧係冇事發生。有冇錄片呢？有啊，我答你聽有。如果唔係，就真係賴嘢喎。好，嚟第二個十抽。咁其實我本身我自己都係想 double O 嘅。係咪睇個畫面做咩？我應該講就係講緊咧，其實 double O 啱想講啦，就係嗰個王牌機咧，即係如果你命運又係王牌機，特質係王牌機，跟住加 double O 盾，跟住然後神高又王牌機，跟住獨角獸，基本上即係屈晒機啊！半週年合1週年係癲癲地嘅，咁一則風順雷呢部藍就暫時就未有其他機啦。咁我睇下第二個十抽有冇啲好事發生，係冇啊。OK，話瀨嘢一個，瀨嘢。我嚟睇下，彈到零，哇！坐喺邊啊？喂，家庭觀眾睇下，我已經叫緊我阿哥睇。你見到唔知我嗰時應該講話唔知係我部機舊啊，定係佢新 effect？跟阿寶應該係我部機舊嘅。我應該喺度笑緊自己部電話舊。我嚟啊！哇！點解阿寶射歪炮？哇！Wing 依得畫面啊！哇！出 Wing！Oh my god！哇！Wing 依得係型到癲啦！咁啊，試用咗之後，佢仲可以一 step 跟住，然後兩 step，然後再用一個 map 炮，其實真係幾爽，係幾爽，正，好有嗰種 Wing 嗰種靈活性。Halo，正啊，爽啊！會有第二部呢？咁啊，特別畫面唔知觀眾有冇撞到啊？咁啊，今次撞到特別畫面都真係好開心啊！咁啊，大家有冇撞到00嗰一部呢？00有冇呢？如果有嘅話，你話我聽。OK，咁啊，而家第20抽已經仲有部泳衣度啊，又再 downloading，有冇啲好嘢發生？啊嚟啊嚟啊嚟啊！哇彩字，哇馬西，哇哇！咁啊，今次會係中00定係EW 定係中藍咧？啲00啊！哇
30抽已經畢業啦，搞掂啦已經。啊，座底已經係兩邊各一隻啊，咁啊起碼都齊機啊！睇下有冇得追男啊而家。OK， 我爽。第40抽而家。嚟！唔知中啲咩，解讀唔到我自己講咩，講咩你？咁啊！呢一波都喂 skip 啦，兄弟，冇事發生。哇！60抽即嚟，哇！你都幾大膽喎。好，應該都係冇料啊！依下都係冇料啊，少少大鑊。又係加力斯。之前呢都會話大家坐啲 SSR 機啊，呢一度啊，咁啊，但係而家玩耐咗之後，其實都真係冇乜愛嘅話，都唔會話太想儲一部咯。其他係咪都解變彩幣，跟住換下嘢？我已經俾我家庭觀眾，應該俾我阿哥啊，而家佢係用呢個抽7大法嘅，睇下有啲乜嘢結果出現啦。OK， 望一，冇事發生喎。啊！冇事發生啊！咁啊，我其實呢，我拍呢條片之前呢，我同佢抽啊，佢嗰個呢都有錄片嘅。咁啊，睇下下條片啦，剪埋出嚟睇下佢抽咗啲咩。因為佢嗰個呢，我嗰個獎我之前幫佢抽呢係癲癲地嘅。半週年係熄咗唔知8次定9次電視呢，佢係160抽180抽，已經係滿人哇！哦，47抽嚟啊，一定中㗎一定。佢嗰個獎係已經半週年係160抽定180抽，係滿特神高、滿特獨角獸再加部王牌男，200抽都唔使已經收隊啊！所以嗰個獎都係歐洲獎嚟啊！命運又滿特嗰啲又成，跟住今次都唔錯，所以就再剪埋俾大家睇啊！今期係會有3個抽彈片，因為我都有個小號係有石去抽，咁啊係啦。1週年梗係抽下多啲蛋㗎啦，咁啊有多幾條抽蛋片見下大家，就係咁爽。中啲咩啊？而家呢個係47抽嗰個係嘛？第一部出嚟未呢？啊，仲未出定係出咗啱落嚟啊？我應該唔會 miss 嘅。啊，出咗啱，應該出咗一部係嘛？呢個第2部係莎莎比，莎莎比滿咗突啦，咁啊而家突咗出嚟，跟住又係你嘅自由都滿咗突啦，早排，咁又突咗一部，呢部係。X1 可以突多下嘅，咁啊其實個47抽係相當之好彩，因為普通 UR 都中咗4部，咁啊雖然有2個滿突，但係都非常之滿意啊！咁啊而家嚟阿寶啊，仲未完啊，勁到核爆呢個！我中咗神高達，好嘢！因為我神高達嗰個咧都幾凄慘啊，200抽好似係唔知出咗神高1部，
出咗獨角獸一部，呢兩部出咗其中一部，中兩部 F91，我最終係200point 去換咗部另外一部機，咁我兩部限定到，咁啊可以突一啦部神高，咁所以呢個47抽係非常之滿意，因為都已經好好噶啦，我覺得，就算有冇重複都好啦，咁啊繼續嚟乘勝追擊咧，接咗呢一個47抽嘅運之後咧，睇下依邊會唔會即刻嚟個熄電視先。咁啊，同大家一路睇呢度期間嘅時候，呢一抽應該冇事發生嘅。我腳撳自動打先。佢係呢個而家第80抽嚟啊，係結果係冇事發生。咁啊，第90抽啦。咁啊，睇下有冇機會中個藍。其實中個藍都想中，不過個藍而家冇任何踢咧，你又會期望啊，之後會唔會出啲機係疾風迅雷嗰度 OK 嘅咧？咁但係嗰個咩林有德嗰部咧，新人類專用機啊，係嘛？嗰部就真係喊出嚟啊！基本上 High New 同埋新人類專用機咧出場都極少，得電光石火同埋嗰個咩王牌機又唔係，專用機都唔係。咁啊，而家第100抽咧就應該俾咗家庭觀眾幫我抽嘅，係嘛？變咗一部，咁啊咩事都冇發生啊！少少奶奶地嘢啦，覺得已經。哇！君主係啊，頂啊！100抽必中劉備啊！少少喊咗啦已經。OK，今日第110抽。咁啊，因為我係熄電視。哦，嚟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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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馬西正會出藍呢？一部機冇藍。double set 啊，出 double set 嚇死我！但係限定啊嘛，呢一個應該係，所以就應該可以中2部咁犀利啊！哇 double 爽！啱先，我自己係中意 double 多啲嘅，雖然希羅都好迷，因為天使真係好型，但係唔知啊，今次個心係特別想中 double O 多啲，所以一開始見到係盾機咧就有啲失望，但係而家咧一啲都唔失望，真香啊！個 double O 咪都開心到爆。咁啊有個阿寶啦，南邊啦，咁啊應該都冇乜嘢中啦，我冇 skip 呢個。120抽啊，已經抽咗，而家130抽噶啦呢個。呢個應該自己抽嘅。彩邊可以。你冇機會藍，不過你通常咧冇馬西啊，冇限定動畫嗰啲咧，都難啲係會中。嚟啦！呢部咩啊？紅渣係紅渣，咁我得一部咧，特一應該會更加勁，因為啲人話呢部機勁啊嘛，但係我用我冇突咧就爭啲，但係而家有突嘅話應該會勁好多。仲會俾家人觀眾咧？好似係咪臨尾先再俾咧 ？OK。咁啊！一度希望
大家都大家都抽到好嘢啦，真係。好，第150抽，咦，我都用七下大法，我睇嚟。唉，冇啦，完了把一 round，skip 咗。我諗呢一刻嘅我應該抽到，都冇乜所謂啊，因為都起碼嗰兩部機都有。因為呢一隻 game 你又其實都係草機啊，我覺得你唔會打唔贏嘅啲嘢。加上有好多高手嗰啲攻略嘅話，基本上開發機都打贏嘅。但係你想有自己嘅愛機咧，就大於個艦咯，因為部艦係支援你又睇唔到，你話部艦可以揸埋出嚟就話嘅。不過日後我覺得有機會嘅。我已經抽160抽啊！完全解讀唔到我自己講咩。唉，藍杯應該冇嘢啦。鐵人紀念之夜幕，呢個關完咗呢度。夾肉咁，大家都係咁啊！而家大家都係喺度打下啲古仔嗰啲。咁我睇嚟應該係咪準備俾家庭觀眾抽啊？俾未呢？未喎，都係自己嚟。我型。最後一個10抽。俾我嘅家庭觀眾啊！我哥哥幫我抽啦。喂，佢有睇有冇哈佬？佢有一隻啊，咁我叫佢唔好搞咁多嘢，因為我試過咧睇呢啲之後咧打 game。哇！佢就係用埋佢嗰個獨門秘方啊，睇哈佬兼撳7下，會唔會帶嚟奇蹟咧？啊！係乜都冇啊！我頂，搞咁多，哇！完了花如無意外，因為200抽收手，因為我當下覺得自己冇乜可能可以儲到3萬石噶啦，咁我就已經換，應該係換希羅嘅係，因為我兩個道具啊，所以我就換咗 Wing 伊粒先嘅。係啊，就係咁啦。咁咧，我最終咧，我自己咧係有換埋多2個零件去令部00咧係特滿，所以咧係一個特滿嘅 double，咁啊超級開心嘅。咁啊之後咧仲有2條片嘅分別咧，就係我嘅細號啦，咁啊有10零萬石，我唔記得我200定300抽。然後就我阿哥嗰度啦，咁啊同大家出少少抽膽片去同大家見下面啦，因為其實我好想見到大家嘅，亦都揾緊一啲方法去可以快啲整到片啊嗰啲，因為真係嚟到英國生活要返工係有責任去照顧屋企咧，咁啊唔係咁易可以好似以前咁全副心機去整片啦，咁
係咯，今年嘅目標就係可以恆常出翻片啦。我啲嘅方法揾人幫手啦，又成啦。咁啊，希望下次回歸嘅時候呢，就唔會再斷更啦，因為用生命值硬接真係搞唔掂。所以我哋下條片再見到細號呢，係更加癲嘅，同你講。咁啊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